手見到呢樣嘢。去呢度掃貨其實好方便嘅啫，喺大埔墟或者太和站行一段路就會到噶啦。詳細點樣去？我幫大家準備咗2條路線嘅教學連結，睇下邊嘅資訊欄，跟住行就得噶啦。唔好睇呢間鋪細間咁，其實一入到嚟你會發現呢度根本係個廚具黑洞，啲貨多到好似唔使錢咁，密過你張信用卡賬單啊！真係五臟俱全，甚至多到你揾唔到個出頭。行兩步就有一件驚喜，大家準備好你個荷包未啊？一抬頭就見到呢個2折起嘅牌，呢個數目字真係令人無法忽視啊！我雙眼即刻發晒光，啲錢好似想喺個荷包度自己跳出嚟咁樣啊！跟住我睇埋下邊每日限購嗰度，居然有啲貨品已經印晒售罄。事實證明咗呢度嘅戰鬥力真係太強，限購係真嘅。我勸大家都係唔好遲到啦。作為一個精明嘅香港人，執輸行頭慘過敗家。我出邊呢一日應該係4月4號或者4月5號，第2波限購先係啱啱開始。大家睇準呢個 list，4號同8號都有各種名牌煎鍋，8號仲有一個極抵嘅智能陶瓷養生鍋。各位特種部隊睇準自己心水貨品嘅日子，一齊衝啊！哇！大家睇下現場幾誇張，真係逼到好似打仗咁，連音都錄唔到啊！事不宜遲，等我即刻帶大家衝入去睇下有咩心水貨品啊！喺我發現呢部手提蒸汽燙斗99蚊咋，大家記唔記得幾個月前我幫過呢一部機拍過片，當時嘅贊助咧係冇錢收噶，純粹係因為部機真心好用，我先至極力推介。開始拖起身太潮啦，咁咧就呢個直立式燙斗，以前咧就好潮嘅，都有蒸汽啊。而且咧佢機身好輕嘅，就算力氣細嘅女仔咧，燙晒成件衫咧都唔會手軟，加上佢體積唔大，就算帶去旅行或者出差咧都完全冇負擔。原價係269噶，而家100蚊都唔使，平過食餐飯啊！我真係有少少衝動想囤多2部啊！哎呀，俾你發現咗添，唔好以為我匿埋喺個煲入邊係偷懶啊！其實我係幫大家試緊呢個不鏽鋼煲嘅深度啊！講到不鏽鋼，我真係對牛頭牌情有獨鍾，佢哋啲鋼水真係好靚，耐用到可以傳俾下一代。而家趁開倉買到，真係超值！大家睇下呢個蒸鍋，大到可以放隻雞喺入邊都仲有罩。雖然今次我揀咗個細嘅，但係唔試唔知，一試真係嚇一跳。佢導熱快到癲，蒸嘢食快過我部蒸焗爐啊！啲精華鎖到實一實，雖然係420蚊，但呢啲質素用到10年都唔會壞，真心推介俾大家。仲有呢個5層不鏽鋼鍋，原價1068，而家499蚊就有交易，差唔多係6-5折。呢個鑊到底有幾好用？點樣可以做到唔黐底？大家記得睇最後5分鐘，我有最真實嘅試用示範。呢個價錢真係平到你唔信，大家睇完試用再翻嚟搶都未遲。除咗煲同鑊，我一定要私心推介埋呢啲牛頭牌嘅餐具。我自己之前都忍唔住走咗去買咗2套翻嚟屋企用，真心覺得嗰啲鋼水同手感都係一級正。重點係佢嘅材質令人用得好安心，外形又靚，平時喺出邊買一套都唔止呢個價，而家開倉價入手真係最抵。跟住我哋打鐵趁熱睇埋呢啲矽膠煮食用具，我喺片尾實測都有提過，呢一類經常接觸高溫嘅廚具呢，其實係消耗品嚟嘅，一定要定期更換先至健康。如果你唔想喺淘寶或者拼多多盲測，買呢啲喺香港有埋 FDA 認證嘅標準就最安心啦。佢嘅耐熱程度由-40度至到200度都冇問題，而家幾廿蚊就有一個，買定幾個喺屋企備用，隨時替換，真係冇得輸。大家睇下呢部紫色嘅吸塵機，我見佢賣420蚊，真係心裏邊滴緊血，因為我2個月前先自己課金買咗部，當時係469蚊㗎。雖然買過咗啦，但係我都係真心推介嘅，因為佢隻紫色真係幾靚，而且自身極之輕巧，女仔單手拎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其實當時我都有諗過喺淘寶買嘅，但係一來急用啦，二來覺得喺度買有原裝3隻插頭，用落好似安全啲。如果大家想揾部輕便嘅吸塵機，呢部趁佢減價，真係可以考慮下。有啲朋友仔會問我，而家網購咁方便，點解仲要刪除水源嚟開倉呢？大家睇下呢度啲不鏽鋼餐具啊、矽膠夾啊、餐盒等等。其實網購最驚就係相中係寶，拎到嘅係草。喺度買呢，你可以親手摸到鋼水究竟有幾厚實，材質究竟係點嘅，仲有晒 FDA 認證。每日接觸到食物嘅嘢，真係要睇到實物先至係最安心嘅。呢啲安全感，網購未必俾到你。掃埋呢啲透明密實袋，有齊認證裝食物，唔怕中毒變怪物。網購平得個1-2蚊，仲要等貨等到暈，嚟到執翻幾打，唔使出去行到變苦瓜。袋仔清清，裝嘢最正，食得安心，唔使擔心。呢啲過濾花灑咧係5-6草咋，拼多多雖然平，但過濾水嘅嘢喺香港買到安心先至係王道啊！始終東江水要過濾下先可以沖涼噶嘛，呢幾廿蚊真係唔慳得噶。花灑有濾芯，洗澡夠安心，50-60蚊唔使慢慢等。呢部吸沫一體吸塵機簡直係品牌寄嚟嘅驚喜，上 CP 值再高啲，呢部絕對係首選。等陣片尾仲會有個驚喜開箱添，吸塵兼抹地，懶人最爭氣 ，CP 值超高，清潔唔使煩惱。仲有呢支牛頭牌清潔神器，雖然我平時係梳打粉黨，但見佢咁平，買支返去試下會唔會方便啲呢？神器喺手，污垢即走，牛頭牌出品，清潔最爽心。壓軸係呢部30公升嘅電焗爐啊，賣400-500蚊仲可以調校溫度，質感一啲都唔輸蝕。想喺屋企玩下烘焙，呢部入門價真係超值。焗爐大部，溫度自己校，400-500蚊入廚有信心。呢鋪真係揾食艱難啊！雖然品牌一早寄咗啲貨去我屋企㗎啦，但工作人員話扮都扮得似呢一叻多幾件啦，結果我就變成咗呢個人肉搬運機啦。結果真係重到有少少懷疑人生，醒目嘅朋友記得細件就拎上手，大件就叫個大隻佬幫你手啦。好啦，到底呢堆咁厚嘅戰利品翻到去係咪真係咁好用呢？即刻翻屋企開箱實測開始。Hello。
好，今日我又同大家開箱廚具啦。首先我要講一樣嘢，呢樣嘢咧其實品牌唔 send 俾我咧，其實本身我都諗住自己去買嘅。原因係因為我公司附近，當我收工嘅時候咧，滾車嗰度咧都有間 Easy Living嘅。咁我架車未到，我梗係入去涼下冷氣，睇下嘢㗎啦。我就見到呢樣嘢。佢係蒸爐連一個不鏽鋼鍋咯，因為咧有時我想蒸嘢啦，跟住但係我又唔想攞個鑊出嚟啦，而蒸焗爐咧有時又真係蒸得慢啲嘅，同埋有時蒸焗爐已經有其他工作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好需要一個迷你嘅蒸鍋啦，同埋咧我好中意食蒸蛋嘅，有時咧我煮俾我隻狗食嗰啲嘢咧都係鮮食嚟嘅，咁可能下邊咧就淥啲嘢俾我隻狗啦，跟住上邊咧我就蒸我自己啲嘢咧，我覺得一鑊熟咧超方便，啲鋼水又靚啦，我又用得安心啦，所以呢個咧我係極度推薦嘅，200零蚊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走衝去買。用不鏽鋼鑊咧，最緊要熱咗隻鑊先，跟住落油，然之後等啲油出煙先煎嘢，咁就冇咁容易黐底啦。呢個鑊下邊嗰層可以炆嘢啦，上邊咧我就成隻雞擺落去蒸啦。不鏽鋼鑊傳熱真係好快啊，其實30分鐘內咧已經成隻雞熟晒㗎啦。下邊個湯底咧，我仲加咗個粉絲落去啊，一次過煮晒2樣嘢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咁另外咧就我揀咗咧呢個又係Buffalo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個Buffalo 品牌嘅鋼水，就係啲餐盒啦。我哋有時咧煮嘢食啦，會醃嘢啦，用一啲靚鋼水嘅餐盒咧係極度方便㗎。因為平時咧我都係用保鮮紙啦，跟住用個兜咧醃嘢嘅。咁如果想再醃得好啲啊，想再衞生啲、乾淨啲咧，我覺得呢啲餐盒咧都係少不免嘅，因為啲食物咧都係食落肚㗎嘛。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揀翻 Buffalo 呢個牌子呢啲不鏽鋼嘅餐盒啦，同埋咧佢自身係非常之輕嘅。如果你愛嚟帶飯咧，我覺得好方便嘅。其實有一欄咧都會寫住咧呢一個咧係有 FDA 認證啦，跟住咧 BPA-free 啦係比較安全啦，然之後咧佢仲係可以翻公司叮微波爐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可以蒸完最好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喺微波爐咧都係可以用到嘅。跟住我想講咧呢一啲嘅廚具啊，咁其實呢一啲木纖維嘅鏟子咧，其實咧要經常更換嘅。我覺得大約3至6個月咧就要換一個咯，咁會比較衞生同埋安全一啲嘅，因為我哋會用呢啲鏟子咧去整嘢食嘅時候咧，都會接觸到好多好高溫嘅熱力嘅。因為呢啲咧就可以買多2個備喺你嘅廚房度，隨時更換咧就會比較安全衞生一啲啦。好嘅咧就係呢一個 Buffalo 嘅5層鑊，譬如我係有用易潔鑊嘅習慣啦，不鏽鋼嘅鑊啊、煎 pan 咧，你見到好多廚師啊、好多大廚咧都係會用到嘅。雖然咧有啲人就話不鏽鋼好易黐底啊，咁但係其實你識用咧，用啱方法咧，其實佢係唔會黐底嘅。如果佢真係會黐底咧，我唔信就咁多大廚都會用不鏽鋼嘅廚具啦，係咪？咁咧佢嚟到咧嘅鋼水係超厚實、超級有質感。我有時咧，我好中意整薯仔炆雞翼啊，我都會做一啲爆炒嘅中式菜咧。其實呢啲鑊咧，呢個尺寸咧係超啱用嘅。咁用呢個牌子咧，我又覺得係好安全啦。佢係可以明火啊、電磁爐咧，都絕對係可以用到嘅。呢個5層鑊係用咗醫療級優質316不鏽鋼去製成㗎，中層咧仲用咗特厚嘅鋁合金，所以佢傳熱係超快、超適合中式爆炒。你睇下幾快就做完一個腐乳炒通菜啦。跟住我仲揀咗呢個易潔鑊啦，易潔鑊咧又係走唔甩嘅，又係要成日換嘅，所以屋企咧備多1-2個咧，你都係唔使驚嘅。因為屋企咧都有唔同嘅家庭成員咧，有啲人係真係唔識用不鏽鋼鑊嘅。咁呢啲易潔鑊咧都係必備嘅，同埋咧我都會預備唔同尺寸嘅易潔鑊啦，有啲係淺啲嘅，有啲係厚身啲嘅。咁因為你有時咧煎完嘢咧要加湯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呢個咧就係比較大啊，呢個係32 cm 啦，同埋比較可以燜嘢啊，煎完跟住咧繼而落水燜嘢咧，佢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呢個普樂士1.2公升嘅自砂養生鍋咧係極度方便好用。朝頭早翻工翻學之前擺晒啲嘢入去燉，放工放學翻嚟就有得飲啦。同埋自砂呢個材質咧本身就有天然嘅礦物成分，配合埋慢火去燉煮出嚟嘅湯真係冇咁油膩。同埋呢個養生鍋咧係一鍋6用，營養湯啦、老火湯啦、燉肉、糖水、嬰兒粥同埋營養粥都 OK 㗎。有時屋企個地下真係亂到好似啱有人發現脾氣一樣，紙巾碎又有，乜都有，見到都頭痕啊！好彩有呢部吸塵機，一開即吸，呢啲濕濕碎碎嘅場面都幾快手搞掂。佢仲唔係好似普通吸塵機咁簡單啊？換個吸頭，連罅隙位、頭髮灰塵都吸埋，啲污糟嘢想匿埋都冇用啦。最正係佢仲有個水箱，同埋可更換拖布，吸塵之餘仲可以順便拖埋地，即係本身你要分開做呢2樣家務，而家一部機幫你搞掂晒。對於我哋呢啲懶人嚟講咧，真係好實際。收到品牌嘅貨品之後，最開心嘅就係可以第一時間幫大家實測，睇下啲質素係咪真係咁好。網購雖然快，但有人幫手親身試過睇過，大家買嗰陣就更加安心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分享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好多謝大家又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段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